佢未得啊！佢阿妹妹知啊，呢度知。呢度咪好多咯。其實喺度睇。睇到咁多。你睇下睇人，唔係咁樣攞，一整到咁樣。你咁樣，喂，搞掂啊！啊，好似慢慢嚟，又走咗你添。哇！好犀利喎！樹葉都好到。係喎，樹葉放下邊，樹枝放上邊。嗱呢個，我哋係咪用樹葉你小心啊！佢咁噼噼啪啪好犀利啦，好似佢爸爸真係。好啦，到你啦，你去擺啦，執唔執啊仲？咁犀利喎！我哋係咪而家開始生火啦？嗰個哥哥咪會好多啊！有路咩？你咁快擺嘅爸爸？擺咗啲樹枝，跟住用火柴點做啲係咪咁樹㗎？嗰個叔都未講喎，快人一步，啱啱㗎。好啦。你睇你隻手咁痛啊！真係。係清楚，好多樹枝㗎呢度其實。呢支只係世界嘅超少一點，對世界嚟講，一隻細菌嚟嘅細胞嚟。OK。GH。哎呀！ DNA 入面嘅。哎呀！細過 DNA 10000倍嘅嘢嚟嘅，對世界嚟講。哦，唔好啊，整我。幫到你知道自己救自己。What are you doing? Cutting the wood. 讀我添。摸啦，因為我哋係咪可以撳就可以啊？撳，而家已經緊㗎啦。你睇個秒數喺度喐緊啊嘛。想坐翻埋去先。我而家咁我唔使收住啦，幫你撳。係喎，又真係。喂，到我啦！你笑啊！係啊，你見到有三。到我啦！OK，我咪點樣暫停啊？撳一下。呢個。水喺嗰邊，不鏽鋼嘅。係輕力嘅哥哥要，所以。擺落去喺
因為會爛嘅。係啦，你個蘿蔔都要洗啊，番茄個頂要搣咗。好，最後第三樣，好啦，仲有一啲樹枝係咪？仲有呢啲樹枝嘅喎，咁呢啲樹枝又點樣啊？睇好未？温柔啲咯，所以要望下。我哋翻晒佢嚟。嗱，要捉下呢啲啦，呢啲位咧好容易。好凍啊！啲水，哦，又爛。唔緊要啦，係咁一陣都要切㗎，捽下佢就得㗎啦。哇！呢個硬。你再洗下個蘿蔔同埋番茄，希仔。喺後邊搣翻轉頭打邊我揸住呢樣係咪洗乾淨啊？呢度搣佢，係啦，逐塊呢塊搣咯，呢塊。洗完未啊？好，洗完攞翻過去啊！喂，阿希希，你個菇唔要啦？你唔好拉落嚟住啊！做嘢。媽咪講好多次俾你聽啦，你成日都唔中意拉高三就。好啦，去嗰邊睇下姐姐叫你做咩先，翻埋個位嗰度。係啦。而家要做咩啊？姐姐話俾你聽㗎啦。你攞翻嚟，過嚟啦，攞翻嚟。咁我哋擺翻喺呢度。廚餘兜係。我哋咧要搣走個頂，呢個頂咧就擺喺另外呢個咧就幫我用手搣細佢，好似咁樣，放晒俾佢咁樣呢個 size 就夠啦。好，咁你就做呢呢一塊係最先啊嘛，咁呢個個。好似呢個就唔會太細嚿嘅，咁樣為一格，可能一開始我哋一開大咗，咁點知咧？你用咩頭呀？我哋擺翻隻水嚟。你喺度做咩啊？第一次咧，而家你問下買細就得咯。你講英文話俾你爸爸聽。嗱，呢塊真係刀嚟㗎。佢哋因為分乜書咯，我哋要分一倍啲。媽媽揸住佢。跟住之後咧，就咁樣分翻俾你。係啊，點㗎？咁係點啊？都係可以搣粒㗎，你等我一陣啊，我聽一陣。跟住咧，你就將佢咁樣碌翻三角形嘅。唔係呢度唔實，你撳住佢點搣？切嘅，同埋黑落去下切。但係當然就唔好咁明顯。跟住之後或者唔係你攞翻出嚟再喺上面切過，你呢度係啦。小心隻手啊！睇住隻手啊，隻手係啊，磨埋啲手指啊。上啲呢個位直啲。你咁樣咧，睇連隻手都磨埋啊！嗱，最安全就咁樣磨。打直嗰碌嘢會好啲最咯。安全就咁樣，咁樣永遠磨唔到手指。你咁樣，你睇下呢個手皮都磨埋咯。咁樣揸住，咁樣係啦，咁樣啊包唔會。謙謙都係啊。調轉隻手，咁樣啊，咁樣，唔係咁樣啊，你調翻轉啦，都唔係咁樣，喂，咁樣喎，你試下咁樣，手背咁樣磨，你而家咁樣啊，你而家咁樣啊，煮飯就係咁㗎啦。反轉啦。啱啦，謙謙咁樣拎就啱啦，鄭子謙啱啦。阿謙謙嘛啱啊，好似係啦，啱啦，係啦，啱啊，哥哥就係咁啦。你要攞起啲，等我幫你。因為佢呢個碗可能高啊。唔係佢想睇，你呢度呢個你。擺落去，跟
跟住先話擺落去咁點佢。先啦，快啲，大啲，跟住咧，跟住撳扁佢。好似薄餅咁樣，再壓低啲，你壓啲壓。周圍揼喎，周圍揼，係啦，嗰隻手咧好薄個壓到可以，好嘛？OK 啦。撳扁啲再。哥哥差唔多啦，呢度。阿謙謙要再扁啲。OK， 跟住佢話唔使太多。好，捲好啦嘛？呢度啲可以爭埋個，頭尾嗰度爭埋個，爭埋呢個，咁點啊？跟住捲個餅咁樣好似，點得啊？跟住捲埋佢咯。捲個餅咁啊！捉翻長佢先啊嘛！攞起咯，捉。等陣先，你收一收我後邊。OK，得你捲埋一個啊嘛！我可以拉長先，拉長先。因為太油啦，你用隔離嗰隻碟得唔得？佢成個浸晒。咁捲埋佢。係啊，你都係太多油。唔使啊，你撳扁佢。夠未啊？差唔多啦，佢。好扁先好食㗎。你落啲粉先，滲翻喺個碟度。加油啊，謙謙！你撳扁啲喎，就自謙你嗰個太咁細，你邊度夠位？你都包唔埋，你要撳扁啲先啊，要大啲先啊！太多人。咪頭先我落㗎，我都控制唔到。好難控制啊！搓完啲。再變多少少。我要洋葱。唔係洋葱嗰啲葱 ，Harris。師傅大家都好食。加少少可以薄啲，可以勁一塊。放咗入。呢秒2萬。咁油先。好，落葱跟住好冇？又攞咩啊？落咗啦。鹽咧？唔多鹽啊？葱好冇？如果冇鹽喎，唔使有鹽啦，有味㗎啦。夠啦，油。夠唔使咁多，希啊！邊出嚟㗎？捲唔到㗎。捲唔到啊！太多，啲唔到㗎油。我就係唔啱，我先要學真係如果我啱咁學嘅。咁就梗係啦，你不嬲都係下啲你又冇錯喎。咁都俾你發現到。一睇你個樣就齊啦。講呢啲。好，我哋做啦。師傅講唔到。好啦，有幾多個小朋友係見過火柴㗎？知火柴嘅英文叫乜嘢啊？就係 lighter。拉啊拉，你叫咩啊？快啊咩啊？
拉頭嗰啲我哋係火機喎。係啊，好，係啦。而家我哋用火柴啦，平時咧可能你見過咧就點火咧，咪用個 fire lighter 係啊。所以一定要。好，輪住嚟，逐個嚟，係啦。小朋友可以家長陪同之下真係數啊！你唔驚就自己嚟咯。深呼吸。係啊，可以放落去。呢個係你一生人第一次拆火柴。係嘛？應該會係最後一次啊！喺屋企咁冇火柴，廚房都唔俾入。廚房都唔俾入。而家都好難有呢個。呢個唔係個個人屋企有火柴，斜地，係啦，個火柴頭呢個位係係啊，咦 B B 你都可以自己試下喎咁。得啊，可以啊，你得唔得啊？可唔可以啊？攞一支啊！好簡單啊！係嘛？好簡單，唔使驚。噴出呢個盒啦，你攞唔到㗎。將個盒雜質唔係向外，雜質個盒。斜地，係啦，用呢度。你而家呢個叫掃，大力少少，快嘅，用啲力嘅。真係用力㗎，而家係用力㗎。係咁樣啊嘛，揸住個火柴盒咁樣，咁樣唔係咁樣，係咁樣。我想再試啊！唔緊要，一陣間我哋試，一陣間我哋試咗，一陣間等你每人試咗先，跟住之後我哋放落去呢度。點樣啊？用啲力嘅，唔緊要，咁樣。哦，犀利喎！自己試下啊嘛。唔係拱㗎，唔係拱㗎。唔緊要，邊個？跟住有邊個先？我企埋啲啊，不如。因為要擺落呢度㗎，即刻。咁樣啊！拆完之後，今次拆完之後直接放落去咯喎，咁我哋希望可以點就得到。放啊，唔係掉啊嚇！呢度。你自己試下，小朋友都試下試頭先。好，放落個，都係唔係掉啦？有排都唔使食啊，大家。有排唔使食。喂，企埋啲先啦。係啊。出嚟啦！跟住咧，我哋出嚟啦，兩個。諗下先，一陣間咧，我哋要幫手炒雜菜。係啦，咁我哋個火陣間着咗之後咧，咁我哋有個鑊啦，可以炒雜菜啦。行出嚟啊！個爐咧可以我哋先沖入嚟。係啦，咁我哋要預備定嗰啲嘢先。好，唔該。咁個鑊同個鑊鏟喺呢度啦。等佢透啲先。邊個？面頭嗰啲熱咗。放低係手冇交錯。好啦，我哋埋去先。耶穌啊！我哋埋呢度啦。炒完雜菜先再。攞緊啊，好似。哦，可以冚蓋啊！即係同打邊爐差唔多咯喎。咁得啦，冚得啦。嗰啲再轉頭再炒。有啊，啲瓜。睇下冚嗰個。好啦，冚蓋。冚蓋個幾分鐘。好啦，雞絲。唔夠水。有啊。喂，有冇人有礦泉水未飲嗰啲攞過嚟啊？雨水都好喎。雨水都得嘅。得唔得？其實得嘅。我驚我擺咗落去冇人食。排隊啦，排隊試啊！行嗰啲，行過嚟嗰度，因為啲泡喺嗰度出啊嘛，揸住。揸住，咁樣，慢慢反，冇咁大力咯。咁就係我哋自己試下。啊，梁導英嚟啊！或者用素紅油啦。自己揸住個黃眼。我覺得落啲素紅油咁樣一炒個底，轉翻個彎，撳翻個落。落啲蠔油添喎，犀利啊！冇鹽啊嘛，冇鹽咪用蠔油。好鹽咩？你試唔試啊，小朋友？你試啊！呢嚿粒包嚟啊！哦，夠咯。好唔好食啊？
好唔好食啊？係朱古力嘅哦，即係你揀翻個色，可能會係壞嘅，可能都係。哦，咁你試下喎。即係而家要攞邊一隻色啊？係邊一隻色啊？係咪要揀翻呢隻色啊？食緊咩？食緊啊？好似有啲臭臭地喎，係咪你嗰包嘢啊？點啊？你覺得 ？OK 啊！好，對謙謙。咩啊？呢個係咩啊？講嚟聽。呢個真係嗰啲切咩芝士啊？冇啲切晒過期嘅。過期嘅芝士味，好睇下先，睇下食咗點先。大家係咪想炸定食啊？食咗啦。真係好臭呢個。嘔嗰個先超難食啊！嘔嗰個超難食啊！好臭啊！我都聞到。呢個臭蜜味嘅糖。邊個係臭蜜嚟嘅？佢食咗臭蜜味嘅糖。我到你啊！我唔得啊！我唔試啊！係咪佢兩個色？佢一係就好，一係就唔好啊？咁我試下牙膏味啦。牙膏味有得揀嘅咩？試下牙膏味。牙膏味好好㗎。你嗰個係得呢個朱古力布甸啊，係啊，或者或者係狗糧。我狗糧啫。我試過狗糧。哦，試下狗糧啊！咁你試狗糧先。係咪㗎？可能你狗糧好唔好食啊？朱古力味喎。哎呀，唔好彩嘅。妹妹到你啦，試下啦。你又話試下牙膏味，咁你試牙膏味啦。牙膏味好好㗎。牙膏味好好㗎。係啊，真係唔食。好好㗎。我好想試。唔使轉嘅，你哋任揀嘅自己。我知啦。有嘔啊！哦，嘔啊！嘔同埋肚啊！同我一樣。喂，加埋喂，你都係。綠色係咩啊？綠色嘅係咩？謙謙？即係泥土。泥土喎。泥土或者係咩？啊，差你嚟。睇下有冇泥土味。食咗啦？點啊？牙膏好唔好食啊？好乸喎！泥土味？泥土咩味啊？飲水。又係呢個唔要啊！有得唔要？我唔知揀啦。哦 ，toothpaste 啊 ，yeah。咁咩 toothpaste 咩都唔係嗰個位。係咯。唔係佢有時褪，佢指完之後佢褪過啲睇嘅，因為遮住佢可能。先係咩啊？死魚啊 ？Berry blue 啊！哦 berry。似乎七七八八啦喎，大家都唔好啊嘛，唔好啊嘛，你有 dead fish 梗係唔好啦。到邊個啦？到你啊！到你啦！我冇參加呢個比賽。唔好揀個鼻子你食啦。之後食飽未啊？瞓覺啊？交到你瞓覺啊嘛？又係呢個咁樣 Jenny Pear，再一次啊 ！Yes, toothpaste。就係你轉到自己想要嗰格先食。你可以有兩次，你唔想要嘅話咧。唔係喎，呢個冇嘢喎，真係甜啊！喂，你頭先轉咗。
好似黑下兩，你可以轉一，好似咁樣一二就可以咁樣。哦 ，Booker 啊，Booker 啊，Booker，喂，加埋。正常喎。嗱，妹嚟喎。係咯。恭喜你。梗係啦，你食咗 blueberry。你哋呢度可以嘅喎。呢度啊，哥哥。你洗乾淨喎，洗乾淨，使唔使洗乾淨呢個先？再洗，擺入洗，洗，伸落去洗，攞翻嗰個碗，攞翻個碟出嚟，攞個碟擺，跟住擺呢邊。哎呦，唔想倒喺呢邊喎，點啫？再底。好。你擺落去。睇有水喎，啲人攞上嚟，攞啲水先。係輕力啊，係輕力啊，唔好整到對面嘅小朋友啊！哎呀，跌咗落。好，勁啊你！鬆咗。攞塊你啲水倒埋佢。咁樣都有㗎你。咁樣好，睇完未？你望下乾唔乾淨？乾淨。洗啦，希仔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好，隔離啦，我哋去隔係乾唔乾淨啊？乾淨就擺呢度啦。細力啲會爛嘅喎。咁我幫我抌喺白色嗰個膠桶度。我哋過去抌喺白色膠桶，行唔行第二邊？你而家阻住啊？我想再整。好，我俾多兩隻你。我財政非常好。再過多次乾淨水。一隻手揸住，一隻手捽。你頭先仲有對筷子去洗下冇咗。等陣先，等我擺咗你先。等先，好。好嚟。係幫手先。向後拉，係啊，推落係啊，係啊，嗰個仲流嘅嗰度。得兩隻手嘅，兩隻手你可能要企翻過啲，佢好似斜咗乜佢啊？望住，你要撳住，你嗰度撳。撳啊！得啦，一陣。哇！你咁輕鬆嘅，爸爸兩隻手喎，係啊，一陣就到你㗎啦，就嚟成功啦！得一齊幫你成功，實會有嘅，輪住嘅啫。爸爸咧就係咁樣玩㗎啦。繼續。小朋友其實係做到嘅，但係就要好多人力啦，同埋好多耐性啦。就得啦，仲差少少。兩歲幾都玩緊啊！唔係，我又咁。好嘢！就得。小朋友一齊就唔係講求效率㗎啦，呢個係一個。阿謙你手縮開啲，阿謙隻手縮開啲，唔好咁近。好驚啊！唔得啊，我希定佢話佢唔得喎，喂，咁樣嘅。小心啊，輕啲嘛。向後拉，大向後拉，推，係啊，壓低佢，撳住佢。要用啲力嘅。
唔係啊，要鋸啦，就嚟鋸完㗎啦。好好啊，好好啊。再嚟啊，仲差少少。係啊，仲啊。呢個係爸爸媽媽嘅活動啊，都係。做得啦，做得啦。都唔可以揸流攤，好多力。哇，睇住啊，唔好劈，磨得㗎啦。差唔多就。唔係喺度磨㗎。向前，咪啊，用前啲部分啊，咪用近啲自己嗰部分啊。而家仲差少少都唔得嘅。係啦，用呢度，係啦。哇，你因住啊，睇緊劈落自己隻腳度啊。中間呢度啱啊，做得啦，仲差少少嘅。你可能要向翻上啊，爸爸，因為佢咁樣食唔到啲力。得，佢啊，唔係啊，向上啊。就嚟成功啦！我哋再鋸下佢，耶！喂，太危險啦！你爸爸鋸呢個好叻㗎喎，謙謙。翻話俾你爹哋聽。係啦，就嚟成功啦！就嚟成功啦！係啊，就嚟得啦！正呢一刻啊，10、9、8。耶！show 俾爹哋睇下先。耶！你頭先我真係拍手㗎，你唔明啊？你頭先我冇拍手咩？咁你話你自己嚟啊嘛？咁你俾我掹翻出嚟先。你做農夫啊？今日嚟幫手。你嚟啦，係咪啊？你睇手啊！擺落去先啦。阿軒幫手捉實啊！做到啊！呢把係咪二腳啲啊？直嘅你唔直你唔係咁啦。右步啊，你睇咗呢邊一步啊？係拉翻頭啊！係啦。好輕就已經鋸到啦，繼續啊！拉啊！望實自己嗰個，望實自己嗰個。加油！努力！我哋成功啦！係出嚟，咬實牙根。咬實牙根，仲有啲啲，仲差少少，加油！得啦！然後吹啊！耶！咩咬斷啊？咩啊？即係咩啊？咬斷咗。撳晒啦，要鄭子謙。喂，唔好過嚟住。誒，謙撳晒。得嘅呢個雪絲啊！我攞俾你。面腳邊面腳。好鋸咗咁多咧，可以過嚟試一樣新嘢啦！鋸兩邊都得㗎啦，劈到落嗰個位就。係啦，好試用手邊啦。係啦係啦係啦。我帶唔上嚟。
點會帶唔到啊？你自己諗辦法咯，你自己睇下點解會係咁樣。OK 咯，咪咯，唔會帶唔到。好啦，試埋啲試過試埋少少就去下一個活動啦，去收落神花啦。等先，要90度個，90度，係。香落嚟喺度啊！哦，搞掂，自揾手搣開佢啫嘛，揾手搣開佢，都係揾手搣開佢。哦，犀利啊！好，到鄭志軒。好，收落去收過落神花啦，擺低地下得啦，唔該晒。哎呀，你點跪喺度做乜嘢啊？你唔使跪喺度喎。攞齊個人物品，攞齊貴重嘢行啦。係啊，攞齊個人嘢就行啦。好耶！你做乜搣開佢嘅？謙謙？未對正，未對正啊！唔靚啫，都可以加工嘅。如果想靚啲就可以攞前佢咯。你要剝咗呢個花落嚟先啊！我先幫你切朵，剝啲花落嚟啊！你冇 feel 係嘛？冇 feel 啊，所以我有 feel 㗎。大家小心啲啊嚇！冇咗，有咗。落去得啦，係啊。搞掂呢個，係咪呢個？哦，冇事啊，冇事，裡面冇啊呢個，哇唔得喎。可能係傾摸都唔得嘅，應該嚟講。對接再跟住嗰個係啊，對接好啲，唔好剪太大喎嗰個。接得有啲唔係細越細到睇唔到㗎，同埋用個鉸剪，用呢度剪，你用前面剪唔到嘢㗎。唔係啊，打開呢把鉸剪，用呢度剪。你冇剪住啊？唔係，唔好用個後邊，用前邊度，前得嘅用個後，係啦，剪啲嘅話。可以。你會用咩色啊？你會用咩色幫佢講啊？睇先，你會用咩顏色幫佢？嚇？係咪呢隻最接近綠色㗎？我哋得呢隻最接近綠色㗎。嚇？飛機嘅。